大家好，我係 Charlie。咁今日咧知道咧呢個大達文具行咧就嚟結業啦。咁呢啲舊式嘅鋪頭咧就好少有噶啦。咁啊同大家行一行，用佢拍一拍，留為一個紀念咁樣啦。咁首先拍下呢啲先啦。出邊呢啲有啲玩具喎，特價貨品。咁呢啲玩具就小時候都有啦，而家就唔知再有冇得買翻嘅啦。係啦，我哋影俾大家睇下，或者希望小朋友睇到呢條片咧，就知道以前啲文具鋪係點噶啦。咁呢度有公告啦。係啦，咁裏邊嘅全部8折啦。嗱，呢啲玻璃櫃啊，真係好少有。都唔知再即係佢拆咗之後咧，仲有冇其他鋪頭有翻呢啲咁嘅玻璃櫃咧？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咪有啲雞皮紙，跟住呢啲櫃咧都係好耐之前就有嘅，而家就好少㗎啦。係啦，可以拍俾大家睇下。突然之間不如點開到先呢啲特價貨品啊，呢啲快佬10蚊，啲磁石，900蚊一位。咁你嗰食咩嘢咧？啊，尼龍繩球添啊！睇下呢啲咩先？呢啲哦，呢報紙。上面哇，本 sketchbook 好耐之前嘅咯喎，呢個本係我讀小學嗰陣時已經有。哇，手寫嘅全科入學帳簿啊、數簿啊呢啲，係呢啲5蚊，睇下啲咩先。誒，以前嘅傳票，而家都有嘅，不過比較少嘅應該就。熒光卡，我自己都未用過呢啲。咁啊到呢邊啦。以前寄包裹要用呢啲紙嘅喎，我記得係嘛？寄包裹用嘅。咁上邊應該有啲訂書釘。呢度有啲紙啊，呢啲印，真係好耐之前。係啦，呢部收音機應該係新嘅。係啦，呢個喺度睇下。咁啊下邊啦，哇！超能膠啊，啲箭啊，又係啦，以前文具鋪係有乒乓波拍賣嘅，膠剪、膠水、白膠漿，呢啲都仲有。咦？嗰度有毛筆喎，借個先啊，係啦。哇！呢啲而家應該啲小朋友用科學毛筆啦，係咪？呢啲都好少有㗎啦。有陣時都有人用。有陣時都有人用，係有陣時都有人用，買晒啊！以前呢啲顏色筆係以前啲牌子我都好耐冇見過。呢個帆船牌。帆船牌係啦。帆船牌係非常出名嘅。係啦，我好耐都冇見過，我兩個女都冇用呢牌子。日本係啊，呢個都係啦，我都冇好耐冇見過，我小學嗰陣時用。呢個小學都唔同，呢啲叫做咩？我唔雙頭嗰隻。呢啲叫咩？唔知咩
咩泥？係啊，唔係啊，有個名黑泥牌啊。係啊。我唔記得㗎啦。唔係細個最加係蜻蜓牌。係啦。蜻蜓牌應該鐵盒㗎，我知。蜻蜓牌鐵盒係啊，蜻蜓牌鐵盒係。即係你嗰。似一堆啊！我細個都係用呢個先嘅。我都用雙頭同埋蜻蜓牌。係。咁嗰時阿爺入咗有蜻蜓牌。咁啊水彩啊，呢個水彩都好耐冇見過啦。我細個都用呢隻嘅。係，我細個都用呢隻。哦。係有個水彩。係啊，係呢個係。好嘅，我揾計數機好 pan 一 pan 上嚟呢邊先，咁啊有啲波波。係啦，咁咧另外咧，老闆娘就攞呢支筆出嚟問我知唔知呢個係咩嚟嘅？其實咧就係一個塗改筆嚟嘅。咁咧我哋細個用打字機咧打錯字嘅話咧，用白色呢一邊塗咗佢，之後咧攞個刷呢邊刷咗佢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咁樣用嘅。畫咗呢個呢邊有白雲毛筆，係啦，又買1000支喎，老闆娘。係啦。我冇拍嚟玩下嘅，我都係啦，紀念一下啫。我好中意啲舊嘢噶嘛，我係啦，好係啦，好咁啊，大致上就睇晒啦。咁啊，大家都上嚟留倩影嘅老闆娘都歡迎嘅嚇。好，今條片睇咁多先，拜拜。